整啊整損咗隻腳趾仔係咪啊？係嘛？睇下個樣樣，佢嚟到個身都有啊！好似隻熊貓咁啊，係咪啊？好啦好啦好啦，嚟啦嚟啦！今日咧就開年啦，啱啱咧就見到呢個鋪頭咧開年放炮仗，梗係要影啦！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個炮仗，其實我唔係好敢行咁埋啊！頭先佢哋試一粒咧都好響嘅，我揾架車做掩護。好啦，一齊點啊！預備好未？預備好未？預備啦！哇！哇！好正，好靚嗰啲。好。OK， 好，開工大吉啦！好，開工大吉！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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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恭喜發財！你開工大吉！好啦，祝大家今年行好運啊！好響嘅，原來燒炮仗咧真係好響啊！但係都係好開心啊！滿地紅花，好靚好靚。好啦，我要去買餸啊！農曆年啊，叫做係過咗啦，係咪啊？叫做年初八啦，係啦，有啲係初15先過嘅。今日拜天公。拜天公好重要㗎，喺馬來西亞。哇！舊年咧拜天公啊，我影過片啊，大家睇下喺呢度上邊啊，好熱鬧，好刺激啊！今晚我都去睇下，今晚去睇下朋友嗰個屋企嗰度。隔離附近啊？隔離嘅啫，好近嘅啫，唔會超過呢個州嘅。超唔超過都係咁啦，而家。咁點啊 DJ 太？今年我哋冇乜點出街嘅喎，農曆年都叫做拜年又冇。團年又冇，咩都冇噶咯喎。落樓下公園咁大把咯。係啊，落樓下公園咯。企喺鄰居嘅門口度拜個年咯。係啊。係咪見到下邊商場嗰度可能都係開即係開工嗰啲咯。係啊，開工啊。開市嗰啲叫。係啊，開市。跟住佢都係放晒煙花咁。係啊。係啊。幾犀利啊！哇，嗰個炮仗好犀利，8寸炮仗一齊燒。放炮仗唔係放煙花，講錯咗。今年又冇得返香港，新年啊，個個都想團年㗎啦，係咪啊？喊你有冇喊咗啊？冇咩？咁冇辦法啦。冇匿埋喊咩？對住你就匿埋喊。咁有咩大計咧嚇？嚟緊。大計你負責㗎噃。真係要計劃㗎，嗱，好似我哋計劃過嚟馬來西亞住咗1年半啦，足足真係。咁你都好努力。唔努力點啊？唔努力食乜啊？唉，你要維持嗰個生活，維持一個離開咗香港。你冇辦法啦。冇理由比香港差嘅生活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咁而家都唔係差過香港啊。OK。咁你生活啊、住啊，喺呢度係好開心嘅。咁我哋仲要揀咗喺呢個社區咧。其實我自己都覺得呢個社區係幾中意嘅。唯一咧，有一日咧諗咗好耐咧，即係啲朋友咪成日講話你可唔可以諗啲你而家住緊嗰個地區嗰個 area 有咩缺點啊咁啦？我終於諗到啦。咩缺點啊？我哋呢一個範圍始終都有發展緊啦，咁佢
咁賣得係咪先係啊啲樓？跟住所以咧不停起樓啊！同埋佢嗰個呢個咁大嘅範圍咧，佢唔係一次過起晒嘛。係咯，咁起完一棟又賣，起完一棟又賣，賣晒啦又起，跟住又起落嚟呢度隔離又新賣㗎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咁我哋睇到嗰個情況就係咁樣咯。唔係，咁所以我想講佢嘅缺點就係喺某一啲座向啦，唔係全部嘅。譬如好似我哋有陣時喺露台呢度拍片咧，應該啲朋友都聽到好嘈啲車聲同咧埋。裝修聲，因為呢度隔離就起樓聲係公路啦嘛，係啊咁但係你問係咪坐喺屋入邊咧就唔會好嘈？冇嘅，屋入邊冇嘅，係啦係呢個但係位有嘅啫，呢邊都唔做嘅。係啦，但係你係咯，即係譬如我哋隔離再隔離嗰邊嘅單位，因為擋咗就唔會嘈隔離個單啦。位完全冇㗎啦，冇個公路聲㗎啦。係嘛？我睇過樓㗎嘛嗰陣時，我想租隔離㗎本來，嚇！但係後尾租唔到啫嘛。哦，係咯，咁所以我覺得喺呢度某一啲座向嘅 condo 真係會嘈咯，嗰度咪對面咪咯，對面係24小時都幾嘈㗎，我因為試過睇一個唔係因10幾為佢嗰個方向嘅問題。你記唔記得我哋嗰時咧嚟考察咧係咁啱俾我哋揾到喺呢度有一個 Airbnb 啊嘛，偷偷地租出去我哋都嘅有，我哋有冇拍片啊？嗰陣時我唔記得咗。記得啦。呢度唔俾 Airbnb 嘅，係啊但係嗰陣時啲業主可能唔係一間因為嗰半間陣時，當時呢度呢一棟係啱啱入伙啊嘛，咁後尾冇啦，佢都個業主都講佢哋已經長租咗出去，係啊我哋係最後一個啊 B&B 嘅客人啊嘛。咁我哋嗰陣時住嗰個單位咪係咯，向住呢一邊有公路，我仲記得個景望落去係好靚嘅係啊，因為啲車啊，尤其是夜晚閃閃咁樣咧，但係嘈嘅程度真係好緊要嘈。跟住當時隔離又起緊樓咧，係啊。揼揼揼嘣嘣嘣咁樣，咁而家好啦，我哋隔離起完啦，拆晒啦嗰啲。而家輪到出邊咯，對面咯，係啊，北 region 啊嘛。咁你喺 Park Region 嗰度嗰邊嗰起到10幾排，樓咯，睇住佢幾快啊！阿女有同學仔住喺下邊，佢旁邊嘅地下嘅地屋咧，就好。都話好嘈㗎。啊我覺得呢個就應該係個缺點咯。因為有朋友話喺呢度住咗10幾年，咪10幾年都 keep 住聽到呢啲地盤聲咯。咁你譬如咁，如果住嗰邊湖嗰一邊咧？睇方向啦，都係嚇。係啊，咩？其實你如果住喺湖嘅嗰一邊，因為嗰度你望落去，佢嗰堆係應該係第一期發展啊嘛，係咪？第一期發展區，咁佢應該都冇乜位置再起啦。佢哋咪唔影響咯，佢哋會好靜咯，好舒服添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喺呢度生活嘅一個缺點，即係呢個地方住喺呢度嘅一個缺點咯。咁咩情況咩地方，任何嘅事情都有好有唔好嘅。講開就講啦，嗱，最近都有朋友講㗎。你出去食嘢，即係我有時拍片出去食嘢嘛。出去食嘢咩嘢都話好食嘅，冇嘢係唔好食嘅。嗱，講開咧，點解我唔會點解我成日見到我嘅片啊，都係講好嘅嘢啊，好食啊，冇咗啲唔好食嗰啲啊？係。即係其實咧，我去一間餐廳咧，如果我食咗嗰件嘢，食咗嗰樣嘢，我覺得佢真係唔好食嘅，真係好差咧，嗰段片就算我拍咗，我都唔會放出嚟嘅。有時呢啲真係個人口味唔同，係啊，有啲人人人接受嘅程度都唔同，同埋有時可能會有誤會出咗嚟㗎。咁如果佢真係好差嘅話，佢都實際上佢都未必可能維持到好耐。係啊，你去咗你都會咩？咁咩唔會，因為會累死人㗎嗱。最早輪我咪睇到單新聞咯，喺外國。咁咧佢有個 KOL 就去咗佢嗰個餐廳食嘢，咁就發現啲食物有問題，食物有問題。咁有啲污糟嘢啦，咁就跟住咧佢就投訴啦，佢又拍晒片啦，咁跟住片出咗街，大件事啦，因為個 KOL 好紅嘅，好大迴響啦，好大迴響啦，跟住好多人又劣評啦，咁佢嘅片出咗街，雖然佢仲話影唔到嗰個餐廳嘅招牌㗎啦，佢都冇刻意影個招牌嘅，但係好多人知。咁但係認到㗎嘛，即係你喺嗰度附近食嘅人就會認到啦。咁跟住啲劣評咧就唔係淨係喺 KOL 嗰個 YouTube 嗰度喎，咁去埋嗰啲食評啊，有好多飲食嗰啲app 㗎嘛 ，OpenRice 嗰啲㗎嘛。咁跟住咧，嗰個老闆都有出嚟解釋，
跟住就揾到閉路電視影到，但係最後咧都執咗笠啦。影到咩？最後就影到嗰啲污糟嘢係由嗰個 KOL 自己跌咗落去嘅，唔小心，佢又唔係刻意嘅。哦，即係佢唔係特登做出嚟。係啦，唔係特登做出嚟嘅，係佢唔小心，原來佢跌咗啲污糟嘢落喺食物度。咁勁嘅，即刻真係睇。咁佢真係有閉路電視，好大件事啊嘛，搞到影響晒佢生意，影響咗佢聲譽。執埋笠。即係佢一路本來係一個好誠實做好嘢食嘅嘢，如果唔係嗰個 KOL 都唔會去試食啦，唔會拍片啦，係咪先？你嗰間鋪頭普普通通嘅，都冇咩好拍啦。咁跟住佢 KOL 都出嚟道歉㗎，公開道歉，誤會嚟嘅。原來睇翻個片咧係真係自己跌咗啲污糟嘢落去個食物度喎。咁但係點啊？人哋都執咗笠啦。慘啊！真係㗎。係啊，累死人㗎，有時真係。所以我自己拍片個角度，雖然我都唔係紅，我又唔係好多人識。咁但係如果我去到一間餐廳食咗一樣嘢，覺得啲嘢唔好食嘅。咁可能係我唔啱口味啫，或者覺得嗰啲嘢污糟嘅，或者可能真係自己跌咗啦，或者即係可能係一時失手都唔奇㗎。咁啱嗰日嗰個廚師大廚放咗假，有個助手嚟煮咗嗰盤嘢，唔係咁正嘅喎，都唔奇嘅喎。有時最慘可能你喺個廚房度做嘢，你真係可能有人行過咁樣。跌咗少少啲唔應該跌到嘅嘢落去，唔出奇㗎嘛。有時真係唔知噶嘛，尤其是好似喺香港咧，我哋食嗰啲牛腩麵咧，嗰啲牛腩係一路炆住噶嘛，佢唔係即刻拎咗一件嘢上嚟就炒咁樣，個煲嘢不停喺度炆住咧，其實有啲咩跌咗落去。唔知嘅，有時啲小飛蟻咁樣，天氣落雨飛蟻飛咗落去，你睇唔到，有隻蟻落咗去㗎嘛。咁我覺得呢啲事情，即係你有一個食客嘅，如果我係當場一個食客嘅，我會同個老闆講，話俾佢聽，喂，有嘢污糟咗，咁咪留意翻咯。咁但係如果我係拍片嘅人，我就肯定唔會公開呢啲片咯。但係有啲你不能失誤嘅嘢咧，就真係要即係嗰啲食肆都要小心咯。係啊，咁嗱講開，所以就係點解？大家見到我嘅頻道，出去食嘢又好，出去拍大嘅唔同嘅嘢好，大部分都係一啲比較好嘅嘢，比較舒服嘅嘢咯。尤其是有機會影響到其他人嘅咧，我唔會亂咁講咯。就算親眼見到嘅，都未必係100%啱嘅。啱唔啱先？係。即係可能係嗰一刻見到嗰件事，喂，可能咁啱好似買生果就最好噶啦。買生果點會遇唔到冇爛生果㗎？嗰個老闆點樣講都好，嗰個老闆點樣誠實都好，點樣靚嘅嘢都生果一樣有機會爛，你買翻屋企係咪啊？因為入邊嘅你唔知嘅。唔係你擺咗時間長咗，你可能翻到屋企擺多2日之後，佢慢慢會壞咗唔奇㗎嘛。或者有蟲真係住咗入生果裏邊睇唔到㗎嘛，係咪先？人哋唔係有心呃你㗎嘛，呢啲嘢即係。所以我自己嗰個諗法就係咯。我又覺得咁樣諗咯。如果你講話買嘢啊、食嘢啊，我覺得一次半次嗰啲失誤咧，咁即係任何人都會發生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經常去幫襯嗰個生果檔，佢成日都賣埋啲唔靚嘅嘢，咁其實真係自不然會少人去幫襯。係啦，呢啲自然會少，但係我哋嗰個角色係真係有啲唔同。我哋一講出去，可能真係好多人睇到咧。即係點講咧？又唔係話唔將一啲唔好嘅嘢去報導俾大家知。咁不過其實你好多種選擇嘅。咁你有好嘅嘢同大家分享，咁大家睇到咪開心啲咯。咁你不停咁樣，如果即係呢度又抱不平，嗰度又抱不平咁樣，即係又唔係唔好嘅。好。但係你嗰個抱不平真係要搜集好多資料，好多資料，係真係好確實先至去做咯。如果唔係害死人同埋自己都有機會賴嘢㗎。人哋告翻你轉頭都唔奇㗎，唔係冇呢啲例子㗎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好似我嗰啲電視台，佢哋好大製作，好多人去跟進嘅，好多調查嘅，調查到真係好確實啦，先至講出嚟，咁咪穩陣咯。你睇好多報紙都有俾人告翻轉頭㗎。我去撩嗰啲譬如撩嗰啲名人嗰啲嘢啊，講佢哋乜，可能佢哋講嗰句説話，講佢哋乜，跟住到最後俾人告翻轉頭，因為唔係咁噶嘛。唔係因為有陣時而家嘅寫文即係報紙啊，報導新聞啊，好咩都好啦。有時好似
有少少為報而報咁咯，係啊，係嘛？即係真係個確實程度係有幾多？同埋好多以前嗰個年代咧，嗱，以前我後生嘅時間都試過啦，有啲報紙啊，唔知訪問我哋咩咁樣，佢哋係真係會好認真問咗我資料，問晒我所有嘢，然後先至去訪問啊嘛。而家個年代唔係噶嘛，嗱，包括我都會咁樣做嘅。有時見到嗰單新聞報一啲嘢出嚟，咁我又會講翻嗰單新聞，係咪啊？咁我見到嗰單新聞係邊個報出嚟嘅？有時可能《星洲日報》報出嚟嘅，或者一啲大嘅機構好大嘅傳媒報出嚟嘅，咁嗰個確實性會高啲咯。但係由嗰度傳到呢度，傳到呢度，有時我都見到㗎，見到其他 KOL 報咗出嚟嘅。咁我有時貪快手啦，佢講，好似琴日咯，琴日我見到MCO 又改咗喎，係咪真㗎？我都想問下啲群組朋友，係咪真㗎？又改，又而家又唔使限人數啦，坐車又唔使限人數，食嘢又唔使限人數，一個禮拜之前已經改過啦嘛。唔係因為有陣時睇就嗬，咁你始終唔係淨係馬來西亞啦，世界任何地方都係即係網上擺出嚟嘅，好多分享太容易。唔係啊，好多係 fake news 嚟㗎嘛。係啊，唔知真定假㗎。咁你都叫我啦，喂，你揾份大嘅報紙再確實一下睇下先啦，唔好淨係睇咗其中一個人分享出嚟嘅就當咗係真啦。都係。係咪先？所以而家啲資訊真係去得太多，好似呢排疫情又再跌緊落嚟，今日開始係咪解封啊？係今日開始。佢唔係叫做解封，都係 MCO 嘅嗱，我哋呢個區，不過就再放鬆咯。但係個 SOP 係鬆晒咁滯。好似冇嘅差唔多啦。我覺得而家唯一嘅就係話唔可以過州咯，咁呢度13個州，每個州好大㗎嘛。咁一個州你可以去好多地方做好多嘢，輕鬆咗啦。跟住所有嘅商業活動正常啦。食肆可以無限人數，不過就隔開1米咯。佢話要隔開1米咁樣坐啦。即係一個人同一個人。係啦，一個人同一個人隔1米啦。咁唔會㗎啦。咁你1米 OK 嘅，咁你如果譬如酒樓嘅坐到12個人，可能變咗坐10個人或者8個人咁樣咯，咁都好啲啦。跟住車咯。坐車早輪話2個人成日喺度爭拗㗎嘛，2個人啊定3個人4個人啊。家庭可以坐埋一齊都。係啦，家庭坐埋一齊。但佢而家都冇限喎。而家冇限啦，而家咪又你架車唔好超載。唔好超載咯，跟翻你架車坐幾多人咪坐幾人咯。咁咪即係冇咯，冇分別咯，係咪啊？不過點都好啦，疫苗我哋呢邊都開始打㗎啦，好快。咁啊，全世界都開始打疫苗，2-3個月之後應該正常㗎啦。咁我哋可以安排。2-3個月之後你去邊啊？諗住。去旅行咯。去邊啊？你就翻香港咯，我去日本啊。去日本揾羽毛爸媽。係啊，揾下羽毛爸媽咯。佢哋開始拍片啊嘛，羽毛爸爸媽媽探下我，想同佢一齊拍咯。2個企埋一齊睇下大家認唔認得我哋咯。2個都戴帽，遮晒頭髮嘅。或者我哋2個笠住個頭，大家一齊講嘢，都幾搞笑㗎。咁啊去睇下啦，你又翻去探下你阿媽啦。我話翻去探下我個哥哥啦。復活節到未咧？其實復活節幾月啊？復活節應該係4、5月。4、5月啊，差唔多啦。4月尾5月咯。我哋2月尾開始打針，好多地方都係啦。我見香港又係，日本又係2月開始打針。哦。咁你打第1針同第2針係隔幾耐啊？好似6個禮拜定4個禮拜，唔記得咗。總之打晒2針就已經係完成咗。其實我都冇睇，係完成咗嗰個預防㗎啦嘛。係琴晚啊，女話俾我聽，媽咪啊。要打2針嘅喎，幾耐打？即係打完一支幾耐？隔幾個星期㗎。跟住我話嚇，我都唔知要打2針。呢啲嘢煮到埋嚟就要食㗎啦，冇得知唔知㗎啦，唔使知㗎啦，唔使知咁多㗎啦。即係我哋都會。我哋都一打睇咗啦，我哋外國人都一打，5月開始，一路排隊咯。到時咧5月喎，即係5月先有打。係咯。咁啊，即係可能要6月先有得走咯，6、7月啦。打咗先會俾你走㗎？我相信如果有得旅行，個個國家都會希望要求你打針先至俾你入境啦。嗱，而家都要你做咗測試先俾你入境啦。咁你將來有針打，大部分打晒針，咁你人哋咪安心好多咯。你一定唔會係帶菌者咯，帶毒者咯，係咪啊？你唔係帶毒者，咁咪安心咯，又唔驚傳咗毒俾人咯。帶毒。係啊，病毒啊嘛。網上病毒咯，網上病毒就係好緊要嘅。我覺得網上病毒嗰啲毒咧，仲緊要過呢啲真實嘅毒咯。有時任你講㗎嘛，因為可以。咁都係冇啦，自己諗咯。你
冇㗎啦！而家呢個世界你控制唔到嘅，完全控制唔到，太多啦，太多，係咪啊？自己做好自己就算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咯。係啊，好耐冇坐喺度我傾偈啊！你要煮飯係咪？煮飯啊！煮俾阿女食。係啊，我仲要今日使唔使開工啊？我都係要啦！我咁勤力而家，我一日拍2條片㗎而家。大家有冇留意啊？最近 DJ 哥咧又開始有翻啲片出啊嘛，咁我一日 DJ 哥嗰度又有片，DJ 日嘅又有片。我使唔使開工啊？你梗係要啦！你加入咗呢個剪接組，剪接組好忙嘅，我咪24小時工剪接組啊字幕組，字幕組嘅最新同事。我一路開始咧做呢個字幕組同事咧，我就不停咧提呢位先生咧講嘢要慢慢講，太快啊！講清楚啲。但係啲觀眾慣咗㗎，有一段片我講嘢少咗咧，點解慢晒嘅講嘢節奏？係啊，即係我又發現原來我自己講嘢咧好慢㗎，我一路打個字幕嘅時候覺得聽咁耐未聽哇晒好煩啊，覺得自己講嘢好慢到不得了咁樣咧。咁好啦。係咯，字幕組原來好辛苦㗎。梗係啦，係咁打，所以我而家打一段節目要8個鐘咯，你都係2個鐘快好多。親身經歷過係唔容易嘅。好啦，咁喜歡呢支日記嘅咧，記得咧撳埋個訂閱啊，撳埋通知啊，身邊會通知大家，分享埋俾其他朋友就更加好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